Hello， 大家好，我係 Alex。咁今日咧，我同 Alex 嘅話咧，都係嚟翻到我哋珠海主城區呢邊嘅。咁今日咧要介紹翻嘅樓盤咧，就係我哋嘅三溪科創城呢邊嘅呢個萬舒溪里啦。係咁而家我身處嘅位置咧，係屬於我哋萬舒溪里正對面嘅呢個三溪公園呢邊嘅。咁因為早期咧係冇拍過嘅，咁今日嘅話咧，雖然落雨啊，但係咧都嚟拍俾大家睇下個公園嘅環境係如何嘅。其實早期咧呢度係未有施工完成，所以咧依家咧就佢哋已經啟動招商啦。我哋咁而家我哋企喺呢個公園呢度咧，其實佢係屬於有個佢下邊咧係一個商業嚟嘅。咁而家我哋上咗佢二樓嘅樓頂呢度嘅，咁上邊嘅話咧都係整咗嗰啲休息嘅地方啦，係有啲台凳凳啊，俾大家喺度休息嘅，飲下咖啡啊咁樣嘅。咁我先講下呢個周邊嘅呢啲配套先啦。咁首先咧呢度咧都係一個公園，咁咧我哋對面嗰邊，對面嗰邊咧就係佢嘅商業嚟嘅。格力集團啊。係啊，都係格力噶啦。整空調、整藍莓嗰個。係。咁咧佢樓下嘅商業嘅話咧都已經開咗有咖啡啦，同埋有佢嘅七仔啦，同埋有啲即係輕餐飲嘅呢啲都係有嘅。你影唔影到啊？影唔到，一陣要我轉過去睇眼啦。可以。咁另外嘅話咧，我哋嘅呢個萬舒溪里嘅呢個屋苑咧，就喺我哋嘅正對面啦，就係呢四棟高嘅樓啦，就係我哋嘅住宅區啦。咁咧，我哋萬舒溪里咧，佢亦都係屬於一個自帶商業嘅呢個住宅嚟嘅。佢樓下咧就係有翻呢個8萬方嘅呢個商業體。咁佢嘅商業體嘅話，其實就類似我哋珠海嘅富華里啊，同埋九洲頭咁樣嘅。都係一個比較有特色嘅呢種商業街嘅，即係以後新進嘅步行街，依家未開業嘅啫。係啦，冇錯啦。咁其實三溪科創城呢個位置嘅話咧，佢位於我哋珠海主城區嘅，屬於即係上衝咗過少少。咁咧佢隔離咧有咩商業啊？有我哋嘅山姆，揸車過去咧大概5分鐘左右就可以到噶啦。咁另外咧仲有翻1.2公里，咁就係我哋嘅奧園廣場。咁去日常去嗰度買嘢啊、食飯啊都係可以嘅，睇電影都係有嘅。咁另外嘅話咧，你話再遠翻少少，上翻我哋金琴快線。咁跟住咧，大概10零分鐘就可以去翻到我哋嘅華發商都啦。咁其實嘅話咧，呢邊嘅主城區咧，你嘅商業啊，同埋你嘅即係生活配套咧，係完全唔需要擔心嘅。呢邊係有嘅。不過應該以後都唔使去嗰邊嘅咧，佢樓下就係嘅。呢啲好似寫字樓咁，下邊都係有商業嘅。咁其實咧，今日咧要拍翻呢個樓盤咧，主要係因為咧，佢近期咧佢嘅2號樓嘅大積單位嘅120幾方啊，跟住咧銷售同我講話咧會有一個調價嘅通知。咁所以嘅話咧，今日於是咧就嚟拍一拍佢。咁大家如果係有感興趣嘅話咧，可以先嚟呢邊睇一睇，或者先加翻我哋嘅聯繫方式咧，攞翻呢個樓盤嘅一啲詳細嘅資料係點樣嘅。透露個幅度啊？咁其實咧，而家佢嘅均價咧就大概係17000到18000之間嘅。咁如果調價嘅話咧，應該係會有1000蚊到800蚊左右嘅一個調價嘅。咁即係假如如果你按照1000蚊嘅話咧，咁你100個方，咁你起碼平咗成10幾萬啦。係咪先？咁所以嘅話咧，今期咧就要嚟拍翻去俾大家了解下嘅。咁同埋咧都係可以即係更新翻我哋近期咧呢個三溪科創城嘅呢邊最新嘅進展啦。係啦。其實咧嗰度咧仲有好多啲配套啊，於是我哋行行。係嗱，咁去前方嘅話咧，其實就係我哋嘅三溪公園啦。咁公園呢邊嘅話咧，佢係有翻啲籃球場啊，同埋我哋嘅即係行路散步嘅呢啲棧道嘅。咁再前方少少嘅話咧，就係有翻我哋嘅一個學校嚟嘅。係。如無意外，有可能陳皮跟住都係讀呢個小學。咁嘅？係。提前踩點先得喎。我哋應該係呢個學區，應該係呢個學區我哋啊。係啦。其實呢個三溪公園都雖然睇起身細細地，但係行起嚟好大個。然後呢度咧就有啲好似啲人才公園啊嗰啲。一邊樓梯一邊坐嘅嗰啲，咁其實咧呢度嘅樓梯咧，佢係有同普通嘅樓梯有少少唔同。佢呢邊呢一塊咧係可以俾大家坐呢度閱讀啊、睇書啊咁樣嘅。係啦，我哋先行落嚟睇住畫啊！哇，今日 Alex 好醒目啊，着咗對水鞋出嚟。係啦，戶外專用鞋。嗱，因為近期咧即係廣東呢邊咧都比較多雨水啦，咁所以其實咧都比較建議大家出嚟睇樓嘅。因為呢個時候咧係最適合睇啲樓盤啦，係嘛？有冇啲滲水嘅情況啊？電梯有冇漏水啊？等等之類嘅。係啦。嗱，咁嗰邊咧就有翻我哋嘅籃球場。咁其實咧周邊咧都可以見到啦，係比較多啲咁樣嘅商業嘅呢個寫字樓嘅。所以其實日後嘅話咧呢邊咧都係比較多啲咁樣嘅企業進駐喺呢度。嗱，可以睇翻嗰邊嗰個寫字樓。佢基本上咧係主要咧就以呢啲研發啊生產為主嘅，但呢邊咧就主要係研發為主，係冇工廠嘅。
所以你唔需要擔心話，因為我哋市區呢邊咧係唔允許起工廠嘅。佢只能夠喺我哋嘅研發中心咁樣嘅。其實三溪咧係珠海依靠呢個格力集團咧去打造嘅一個咧轉型項目，即係咧珠海以前咧就冇工廠發展唔起嚟，依家咧想發展高科技，所以咧就需要一啲呢啲叫做我哋呢邊叫做產業集群，即係講白啦，就好啲高科技企業，好似深圳咁嚟帶動呢邊嘅經濟。咁啊，三溪咧係重點中嘅重點，係啊，就而且咧就係因為咧，其實珠海每一個區咧，佢都會有呢啲咁樣嘅產業集群嘅。咁我哋唐家有唐家高新區啦，係嘛？咁其實咧，而家三溪科創城嘅話咧，亦都係作為我哋珠海主城區入邊一個好重要嘅呢個產業嘅集群嚟㗎啦。嗱，咁而家 Alex 影嘅呢個咧就係佢嘅籃球場。咁呢邊咧係有2個籃球場嘅。係有乒乓球，有小橋流水。係。咁其實喺呢度咧有個即係6樓有個公園。跟住樓下又有個8萬方嘅商業，其實咧，我覺得生活起嚟咧都係非常之唔錯嘅。好似啲電子屏呢啲都好齊全啊！不過因為呢近期落雨真係太猛啦。係啊，然後咧嗰邊嗰個白色嗰個咧，呢個仲係菜市場嚟嘅。嗰個鄰里中心係。咁其實喺呢邊嘅話咧，係唔需要擔心你嘅食飯啊，同埋你買餸嘅問題嘅，因為點解咧？首先呢邊周邊咧，因為我都係住喺附近嘅。到時咧，我可以揾 Easy 帶你去買餸。咁另外嘅話咧，就係叫山姆，30分鐘就可以送到，因為淨係得個5分鐘嘅車程嘅啫，非常之近，非常之方便。小橋流水，然後假山假石。喂，呢個真石㗎吧？真石嚟嘅，真石你咩假石啫？咩亂講？嗱呢邊咧後續嘅話咧，應該都會有開翻啲咖啡廳㗎啦。因為頭先見到嗰邊咧，就已經係開咗一個即係嗰啲培訓中心啊，同埋啲托管咁樣嘅。隔離咧係嗰個格創集成嘅 D 座，落嚟咧都好近喎呢個位置。呢度產業群真係比較多。係，我哋咧都係算得叫先行者啊！喺佢未進駐之前咧，先行去呢個全新嘅區域。有跑步。嗱，咁而家咧，我哋就行得差唔多噶啦。我哋咧要去翻我哋屋苑睇下佢今次嗰啲產品係點樣嘅，因為佢而家已經係現樓噶啦，已經係交咗樓噶啦。咁我哋而家可以睇埋佢嘅一啲公區嘅啲配套係如何嘅。OK，我轉頭屋苑嗰邊見啦。OK。咁我哋而家咧就嚟到屋苑嘅地下車庫啦。因為早期未交樓，所以咧我哋都冇嚟睇過個車庫係點樣嘅。咁而家係已經係交樓現樓嘅狀態啦。咁咧而家已經係可以睇到我哋成個車庫嘅情況啊。咁我先講下我對呢個車庫嘅感覺啦。首先就係我入到嚟之後咧，我會覺得呢個車庫好光猛。咁第二個咧就係佢嘅標，即係佢嘅路牌啊，呢啲標識咧會特別清楚。即係我可以完全睇得到咧，就係3棟、4棟、2棟，同埋咧佢都有指示個電梯廳啦，係喺邊個位置嘅。我覺得係做得非常之唔錯。呢度用嘅係格力物業啊嘛，都係3蚊管理費，但係咧佢嘅管理咧都係屬於國企。咁佢呢邊嘅車位咧，亦都係非常之充足㗎嚇，有成接近1比1.3嘅呢個車位比例嘅。所以咧佢嘅車位非常充足。有多餘嘅。咁呢邊嘅話咧，都係可以有落翻去我哋負2層嘅停車場嘅。佢呢邊係有負2層嘅一個車位嘅。嗱，咁而家咧咁而家咧可以行到我哋呢個2棟嘅佢呢個電梯廳呢度啦。咁可以睇翻出呢個感覺咧，其實有少少似嗰啲即係酒店式嘅，同埋嗰啲商場嘅嗰啲電梯廳嘅感覺。因為佢呢度係連住嗰個步行街㗎，咁啊可以穿過去㗎嘛。嗱，咁呢度咧就係我哋嘅負1層嘅電梯廳啦。咁其實咧就比較光猛㗎啦，而且都會有翻啲即係簡單嘅裝飾咁樣啦。其實我覺得電梯廳咧最緊要光線要咁猛。係咪啊？你唔夠猛咧，入嚟就陰森森。係啊，嗱，咁而家咧，我哋就要坐 lift 上去睇翻我哋示範單位啦。OK，咁我哋轉頭見啦。轉頭見。咁我哋而家咧就上到咗我哋2棟呢個示範單位上邊。咁而家我哋喺17樓嘅。咁其實咧呢度咧就係一個2梯3房嘅佈局。前邊咧就係一個129嘅4房。咁咧我呢邊咧就有2房咧係126嘅4房單位。咁咧呢2個咧都係同一個戶型嚟嘅。咁而家我哋今日睇嘅話咧，佢直接係現樓嚟㗎啦，因為咧而家已經係精裝現樓，即買即交樓嘅。咁咧我哋已經睇到咧就係我哋實際攞到房嘅樣子㗎啦。咁 OK，咁而家我先睇翻呢個過渡啦。咁首先咧，其實佢就係一個品字型嚟嘅。咁咧 Alex 身後有一伙，咁我呢邊有一伙，咁亦都係有翻個比較靚嘅一個過渡，而且咧隔離咧仲有個非常之大嘅一個採光窗嘅。咁頭先咧我哋就發現咗呢度，佢係有裝咗一個細細啲嘅科技，係咪啊？
係電動開窗器。咁呢個咧就係電動開窗器嚟嘅。咁因為咧我哋係冇揾到個開關位置，咁 Alex 咧就已經研究咗咧，就話呢個咧係直接由我哋物業去控制嘅。即係譬如話你遇到啲咩颱風啊、落雨嘅天氣嘅話咧，物業咧直接就一鍵佢就可以關晒成棟樓嘅窗啦。所以我覺得呢個咧幾好用喎，呢個係咪啊？咁我哋業主有時候唔喺屋企嘅時候咧，又擔心啊，我日常我開住呢個窗會唔會影響到我呢邊嘅擺嘅鞋櫃啊咁樣。咁而家就唔需要擔心啦，因為物業會搞掂。OK， 咁而且入到嚟呢邊嘅咧都有個非常之長嘅過道啦。咁我哋呢邊擺鞋櫃或者呢邊擺鞋櫃咧都係冇問題嘅。咁而家我哋見到呢個門，咁就係佢嘅一個交樓標準啦。咁呢個門嘅話咧就冇帶嗰個監控嘅。咁如果大家咧話想要用個監控嘅話咧，咁就可以自行換一個就 OK 嘅啦。OK， 咁入到嚟呢邊嘅話咧，咁直接咧就呢邊有個飄窗。咁飄窗日常嘅話咧，就可以俾我坐住換鞋啦。咁呢邊咧就會加翻個咧我哋比較大嘅一個鞋櫃。咁頭先我睇到佢嘅入邊嘅一個間隔設計咧，其實都係幾合理嘅。首先呢邊咧嗱，呢邊嘅收納空間咧都係足夠嘅。咁另外嘅話咧，就呢邊下邊嘅攞入睇下。嗱呢啲咧放我哋嘅長靴啊嗰啲咁樣嘅間隔設計都係有嘅。咁其實咧，佢萬舒溪里呢個設計風格嘅話咧，其實都係要偏比較年輕嘅一啲審美嘅設計嚟嘅。我個人覺得呢種實物嘅顏色咧都幾好睇嘅，好用咯。嗱咁呢邊咧就係我哋入門口嘅第一間客房啦。咁呢間客房嘅話咧，我哋都係用翻我哋嘅一個即係風管機嘅膠標，係風管膠標嚟嘅，佢唔係分體機。咁咧呢間房嘅大細嘅話咧，大概7、8個方咁樣，擺翻張米半床嘅話咧，就做唔到3邊落床啦。咁因為你嗰邊咧要預留翻一個做衣櫃嘅位置，咁所以呢間入冇門嘅呢間客房嘅話咧，可以做翻個書房啊，或者臨時嘅客房咧，其實都係 OK 嘅。咁而且呢間房嘅光線都非常之唔錯，因為咧佢望翻出去嘅話咧，可以望到我哋坦洲嘅景觀啦，同埋咧亦可以望翻我哋呢個香海高速，最下邊咧就係呢個百萬方嘅呢個商業街嘅。OK， 咁而家我睇完呢個第一間房啦，咁出到嚟睇翻嘅話咧。佢126嘅咧，佢呢個4房咧，其實係做翻一個比較傳統嘅呢個南北對流嘅一個戶型設計。呢種戶型咧都係比較受歡迎嘅。咁我哋先睇呢邊先，先睇翻我哋個餐廳。咁呢個餐廳嘅位置嘅話咧，其實係比較闊落㗎啦。咁咧呢邊咧做我哋嘅餐邊櫃，中間咧擺翻我哋嘅餐台咧，完全足夠冇問題。擺米半長嘅呢個餐台，我覺得係冇問題嘅。咁再睇翻呢邊咧就係我哋嘅廚房。咁我哋嘅廚房咧，值得讚一讚佢咧，就係佢預留嘅雪櫃位係非常之大嘅雪櫃位。依家都好流行啊，係咪大雪櫃？其實擺個冰櫃都可以。然後上邊咧有櫃仔，上邊仲有啲櫃仔可以俾翻我哋收納啦。咁咧佢交標咧都係有翻3件套嘅，因為咧呢套房係未賣，咁所以咧佢就冇擺嗰個燃氣灶。係啦，如果你賣咗之後咧，咁物業咧就會將個燃氣灶咧就會擺翻上嚟呢邊㗎啦。咁佢交標嘅話咧，都係有翻我哋嘅洗碗機嘅喎。咁其實咧，因為萬舒溪里咧都係屬於我哋國企嘅發展商啦，所以咧就係你話喺交標方面嘅咧，其實都係非常之有誠意嘅。咁呢邊咧就係一個一體式嘅星盤大星盤，不過咧就款式咧就麻麻地。符合咧就係啲國企審美。款式就麻麻地，但係咧都係304嘅不鏽鋼嚟嘅嚇。咁我哋出邊咧呢邊咧都係有翻我哋嘅一個北面嘅陽台啦。咁呢個陽台其實望翻出去嘅視野咧都比較開闊嘅。首先咧望翻我哋嗰個公園，樓下有翻個公園嘅。咁個公園咧嗰邊咧都係有翻三溪公園啦，呢個籃球場。咁再遠少少嗰邊咧仲有個足球場，記唔記得？睇唔睇到㗎？睇到呢度。嗰個足球場咧係屬於嗰邊學校嘅，嗰個小學嚟嘅。然後隔離呢個咧係菜市場，係嗰個我哋呢邊叫鄰里中心。係。隔離呢度咧就係銀行啊，仲有啲寫字樓。嗱咁頭先我哋就喺嗰邊嗰度商業街嗰度開始啦。咁樓下咧而家暫時咧就會開咗一部分嘅嗰啲即係嗰啲輕餐飲咁樣啦。呢個方向係通往三鄉嗰邊啦，嗰邊就去三鄉嗰邊啦。所以其實喺呢個位置咧都係屬於比較中間嘅。咁你又可以入翻去先。呢度仲有個膠標，咁呢個膠標咧就係我哋嘅一個熱水器，都係膠標嚟嘅。咁咧佢呢邊嘅插座咧就擺晒喺呢度噶啦。如果係咁樣設計嘅話咧，可能就放唔到嗰個烘乾機㗎啦，可能要另外揾個位置擺，要擺嗰邊。可能買啲細部啲嘢得。又或者咧就直接咧將翻我哋嘅洗衣機同埋我哋烘乾機咧就擺翻喺個主爐台嗰邊，嗰邊係有得擺嘅。
咁而家呢個客廳嘅開間咧都係非常之闊落㗎啦，係。咁咧呢邊咧就你擺85寸電視機咧係完全冇問題嘅。咁我哋嘅嗰個都有裝翻呢個插頭，又擺翻呢個窗簾盒嘅。咁如果大家想裝翻個電動咧都係可以嘅。咁而家出翻嚟睇我哋露台啦，我哋露台咧都係一個比較長嘅，因為咧佢係連接埋我哋嗰間客房嘅。Alex 嘅身後嘅話咧就有翻個水掣啦，同埋我哋嘅插頭。咁咧喺嗰個位置咧，其實可以裝翻個家政櫃，放翻我哋嘅洗衣機、烘乾機都冇問題。咁我哋呢個方向望翻出去嘅話咧，就係睇翻我哋嘅8萬方嘅呢個商業街啦。係，仲有呢棟係個星級酒店。咁而家個商業街嘅話咧，就已經喺度招商當中㗎啦。我哋見到咧下邊都有好多施工嘅材料。已經係有商家咧就開始喺入邊搞緊裝修，咁預計嘅話咧就明年就話基本上咧就會開業㗎啦。不過呢度都有一條河仔喎，喺呢度。係啊，佢自己入邊自帶嘅，係啊自帶嘅一個河景嚟嘅。咁其實呢個商業街咧，佢開咗之後嘅話咧，其實個氛圍會非常之唔錯，因為咧佢係會有啲似我哋珠海嘅富華里同埋九洲道嗰邊嗰啲商業嘅。不過呢個要等招商之後啦，大家眼見為實最重要啊嘛。而家係招緊嘅，係預計要到明年啦，先會開到業。嗱，咁呢邊咧就有條過道啦，咁主要咧就係有3間房同埋一個客廁嘅。咁而家我先嚟睇下呢間客廁先。嗱，咁其實咧而家我哋就完全係冇開燈嘅，就靠自然光線嘅啦。因為而家出邊都係落緊雨嘅，大家都可以睇翻到呢套房嘅一個採光效果如何。嗱，咁首先入邊咧就係有個比較大嘅鏡櫃交收啦，呢個係標準嘅。咁咧我哋嘅星盤啦、馬桶啦，但馬桶就唔係嗰啲智能馬桶啦。咁呢邊嘅話咧就我哋嘅企缸位都比較闊落嘅，因為咧佢呢邊咧係有個比較大嘅飄窗，所以我哋轉身啊嗰啲位置係完全冇問題嘅。咁呢度咧都有做咗個壁龕，咁呢個壁龕咧可以擺翻我哋嘅洗漱用品啦，都係 OK 嘅。係。最緊要咧，佢呢個門咧係帶有啲即係黑色嘅邊框，我覺得幾好睇。嗱，咁再過嚟呢邊咧就係另外一間客房啦。嗱，咁呢間客房嘅話咧，其實佢係連通我哋露台嘅。咁大家如果有需要嘅話咧，亦都可以將呢間客房係推出去，跟住咧再擴大我哋呢間客房嘅空間。因為如果你唔推出去嘅話咧，你咁樣擺床嘅話咧，就可能會有少少窒啦。因為張床可能要擺得比較短啲，咁啊建議翻咧就床頭擺翻喺呢邊，做翻個米二床咧，咁就 OK 嘅啦。係。嗱，再睇埋呢邊。咁呢邊呢間客房嘅話咧，就會相對嚟講就會大翻好多啦。大概係有8、9個方左右咁樣。咁呢邊咧擺翻個米半床，嗰邊擺我哋嘅衣櫃都係 OK 嘅。咁而且呢邊望翻出個採光亦都非常之靚，都係睇翻我哋嘅鳳凰山景啦，同埋我哋嘅三溪公園啦，嗰啲都有嘅。不過咧後續嘅話咧，對面嗰個商業起身嘅話咧，就可能會有少少遮擋。係。但而家暫時未知道嗰個商業究竟有幾高啊？呢個就比較難講。咁所以嘅話咧，就建議翻大家咧就可以揀翻啲高嘅樓層，因為咧即係以前嘅朋友咧都講咗啦，而家移動嘅咧呢啲咁樣嘅積數嘅話咧，就要有劈價活動噶嘛。咁預計劈幾多暫時未知，但應該會有1000到800蚊左右一個方嘅。咁如果你按照你去1000蚊個方嘅話咧，咁至少可以劈到十幾萬落嚟㗎啦。OK，咁而家我先睇我主人房先。咁呢個主人房嘅咧就米8床係完全冇問題冇壓力，而且咧佢嘅主人房咧係已經係裝好呢個電動嘅窗簾盒㗎啦，係已經裝好㗎啦。咁大家直接買個窗簾掛上去就 OK 嘅，可以用。咁我哋嘅主人房望翻出去嘅話咧，都係睇翻我哋呢個商業街嘅。不過咧就呢度其實係個景咧就完全冇得擋咯。係。嗱，不過咧就係呢個主人房咧，講真嗰句。呢兩嚿嘢要拆咗佢，如果唔係嘅話咧，我哋可能做個衣櫃嘅話咧就會比較細嘅，因為呢邊咧頂多係2扇門，呢邊2扇門咁得4扇門啦，我覺得唔夠用咯，我覺得。嗱，咁再睇翻我哋嘅主人房嘅衞生間，咁佢呢邊嘅膠標話咧都係做翻呢個電動馬桶嘅膠標，而且牌子唔錯，你可以拍佢，個牌子係唔錯嘅，都係大牌子㗎啦。咁呢邊嘅話咧就大嘅鏡櫃啊，呢啲都係有㗎啦。跟住睇下個主人房嘅企缸位，咁個同客廁差唔多。咁呢邊咧亦都係有翻個壁龕位，可以擺翻嘢。而且咧佢呢個窗台咧仲有個細細地嘅轉角位，
所以呢個窗台嘅話咧，其實佢嘅即係空間感咧都係非常之唔錯，同埋採光亦都唔錯嘅。咁而家我哋睇完呢套126方啦，佢係一個4房嘅單位。咁喺主城區入邊嚟講嘅話咧，其實佢嘅性價比咧係比較高嘅，因為我早期咧都係拍過隔離嗰個明溪花園啊嘛。咁嗰邊咧嘅總體嚟嘅單價咧係要比呢邊咧係要高1到2000蚊一個方嘅。咁而家呢邊嘅話咧，基本上嘅均價咧就係16800到18000之間嘅。咁我取中間值啦，咁咪均價咧就按照17000去計算嘅話咧，咁呢一套房嘅話咧總價咧就係喺214萬，咁首期咧就係32萬，月供咧就7600蚊咧就搞掂㗎啦。但咧佢接翻落嚟嘅單價就17000，咁其實17000嚟講嘅話咧，你話喺主城區啊，喺呢個位置嚟講，其實佢真係唔算貴，係有性價比嘅，因為基本上其他咧最平嘅話都要23000咁樣嘅。係，但係依家比較值得期待咧，就係佢啲你嘅劈價係清貨咧就要劈價。係，因為咧佢仲有一點咧就係佢而家係現樓，你即買即辦證，而且佢嗰方面嘅又係一個我哋嘅國企嘅企業啦。咁咧樓下又自帶呢個8萬分嘅商業，其實咧佢整體嚟講佢嘅性價比係有嘅，同埋佢日後嘅居住氛圍咧係都非常之唔錯。咁咧而家我哋睇完呢個126之外咧，我哋仲要睇埋另外一個129嘅，佢同呢個戶型咧就有少少唔同，嗰個係飛機戶型，但係呢個戶型都係非常之唔錯嘅。咁而家我轉頭過嗰邊睇下，咁我哋而家咧就嚟到10樓呢邊咧睇翻我哋嗰個129嘅4房單位嘅。咁呢邊咧就係早期嘅一個示範單位啦，呢邊咧仲有翻我哋嘅戶型圖可以睇下。係做個參考。係做個參考。嗱，咁首先入門口呢度嘅話咧，咁就係隔離咧就會有個陽台。咁咧呢邊咧就係我哋嘅鞋櫃啦，都係一個直廳，但係咧佢嘅房間係分佈喺兩邊嘅，係屬於一個飛機嘅戶型。OK， 咁我哋而家入嚟睇下，嗱門咧都係一樣噶啦。其實個門比較厚實個門啊。其實用料都 OK 嘅。係嗱，咁呢邊咧就係佢嘅鞋櫃啦。咁129嘅鞋櫃咧，感覺好似要比嗰個120可以大翻啲。大翻一格咁樣嘅。係。咁其實佢入邊嘅空間我睇下，其實真係可以放到好多鞋喎呢個。呢個收納空間係有，嗱呢度有個大嘅，冇咁多夾板，不過可以自己自行加落去嘅。係，呢個 OK。咁入邊嘅話咧，佢隔離呢度咧就多咗一個，應該係嗰個3個方嘅嗰個陽台啦。係，當入戶花園用。佢呢邊咧係裝咗呢個門嘅，我頭先開咗下佢個門，非常之重，雙門嘅隔音玻璃，雙門嘅，非常之厚實。嗱，咁呢個位置嘅話咧，就可以做翻我哋嘅晾曬區，咁咧可以做翻家政櫃，做翻我哋嘅洗衣機啊、烘乾機呢度，全部冚唪唥可以擺埋。佢啲管都準備好啦。其實如果呢度做平佢嘅話咧，係咪可以直接擺埋我哋嘅掃地機器人嗰啲啊？依家掃地機器人已經唔使做平㗎啦，佢自己咧有腳可以爬上嚟。咁犀利？係啊。Alice 睇到嗰款咧，口水都流埋。係嘛？你係咪又想換啊？價值咧2700幾啊！咁仲諗乜嘢？2700幾換咗佢啦，仲多咗2隻腳可以爬上嚟，係咪啊？我哋做嘢先啦。係嘅。嗱，而家咧呢個廳咧，其實飛機戶型咧，佢有個特別大嘅優勢咧，就係佢個成個廳嘅感覺咧會特別大，而且佢個開間咧亦都好闊落。嗱，咁我哋先睇我哋嘅客廳餐廳先。咁餐廳嘅話咧，就呢個位置擺翻我哋嘅呢個台咧係冇問題㗎啦。咁啊建議翻喺呢邊做翻個餐邊櫃，可能會好啲。係啦。OK， 咁而家咧，我哋就睇翻我哋個廚房先。嗱，咁呢個廚房咧就真係，其實我係比較中意萬舒 K 里呢邊嘅一個廚房嘅設計。首先咧，佢櫃係比較嚟，咁另外咧就係佢嘅雪櫃位係相當之大嘅。你睇呢個位置，仲有個轉角位，即係雪櫃你擺呢度又得。咁咧，你喺呢邊咧再做翻一啲咁樣嘅，即係收納櫃啊、移動嘅，我覺得都好好用。嗱，咁呢邊咧就係有呢個3件套啦，佢嘅膠杯3件套都係老闆嘅，係。咁咧，佢呢邊望翻出去嘅話咧，就係個園林嗰邊，係睇翻園林嗰邊嘅。OK， 咁而家我睇下我哋客廳對出去嘅個景觀係如何嘅。咁佢呢邊呢個趟門嘅膠杯咧，都係嗰啲雙重嘅嗰啲隔音玻璃嚟嘅。咁呢個咧就冇頭先嗰個126咧做翻呢種長嘅露台，佢就係得同嗰個客廳啦係持平嘅。咁呢面望翻出去景觀啦，都係睇翻我哋嘅坦洲啦、汽車城啦，同埋我哋嘅商業街嘅。係。而且可以睇到隔離總部咯。咁其實如果你影下下邊呢個陽台，其實佢係比較闊嘅。係。如果將呢個推出去嘅話咧，你個客廳真係大到不得了啦。
真係大到非常不得了。誇張嘅嗰個客廳。係啊，嗱咁我哋而家先睇下我哋嘅飛機嘅一側啊，先睇下我哋客廁呢邊先。咁客廁呢邊嘅話咧，因為佢設計有少少唔同啦，咁佢呢邊咧係有個採光窗嘅，所以咧佢個鏡櫃咧就比頭先嗰126嗰個咧就會細翻一半嘅啦。啊，咁呢個馬桶嘅位置，咪呢個淋浴區，闊嘅 ，OK，不堪位都係有。咁咧，我發覺佢呢個設計咧有個特色咧，同其他啲樓盤有少少唔同咧，就係佢個欄杆呢度。係。佢嘅欄杆咧係裝喺出邊嘅，唔係裝喺入邊嘅。不過比較難拆。拆唔到啦，基本上比較難拆㗎啦。咁另外咧就係佢嘅欄杆話咧係，即係俾我感覺咧好實淨，但係咧就係會有少少遮到。係咪啊？即係我俾嗰啲裝喺入邊嗰種，我有少少遮到咯。而且佢嘅窗咧都係非常之厚嘅。嗱，咁好似呢間房嘅細房間咧，其實佢都有預留咗呢個窗簾盒嘅。咁呢間房咧就比較細啦。如果係真係要做客房嘅話咧，就只能可能拍住個飄窗，做一個大概係1米2左右嘅。咁呢邊咧就可以預留翻個衣櫃位啦，同埋我哋一個梳妝台嘅位置咧係 OK 嘅。做衣務間會更加好用啲。嗱。再行過嚟呢邊嘅話咧，就有翻間比較大嘅房間啦。呢間房咧擺1.5米床，可以做到3邊落床，而且呢邊衣櫃咧亦都冇問題嘅。咁呢邊望翻出去景觀咧，亦都係同翻我哋嘅主人房嘅景觀係一樣嘅。啊，主露台嘅景觀係一樣嘅。係。OK， 咁而家我睇完2間房啦，我哋咧就要去翻我哋另外一側咧睇翻我哋另外嗰2間房。嗱，佢呢邊咧用翻嘅空調咧都係佢自己嘅格力嘅，係。咁興格就係格力旗下嘅地產公司，如果佢都唔用格力嘅話，死硬啦。咁就好似我哋以前喺華潤嗰陣時，我哋嘅發工資，我哋都以為佢用翻華潤嘅銀行卡，但結果都冇用，都用其他嘅。咁呢個唔一樣。呢個好難講噶嘛，係咪啊？嗱，咁而家呢間房咧就係比較長嘅。比較長，咁所以咧，我哋擺翻個床嗰咧就大概喺呢個位置咁樣嘅。呢邊咧係可以做翻我哋嘅書台啦，同埋我哋嘅衣櫃咧係冇問題嘅。咁呢邊望翻出去景反而會靚啲喎，係冇乜遮擋噶啦，係更加會開闊啲。我發現咧，佢呢幾棟樓可能係比較單獨嘅原因啦，個 view 都靚翻。係，我睇下個主人房。主人房咧，佢呢個有啲意思啊。你睇下企崗位。佢呢度門咧唔係我哋日常見嘅嗰種平嘅，佢係有個弧度嘅，你睇下。咁係啊，咁佢有個弧度嘅話咧，所以咧就佢會增加我哋喺入邊即係嗰個空間嘅感覺啦。咁呢邊咧亦都係有翻個壁龕位，比較圓潤啲，唔驚撞。嗱呢邊咧主人房都係有翻我哋嘅馬桶智能馬桶嘅交標嚟嘅。嗱呢個主人房咧就呢邊咧係可以擺翻我哋嘅1.8米床3邊落床，咁呢邊係擺衣櫃咧係冇問題嘅。咁同樣咧都係預留翻我哋呢個電動嘅窗簾盒，呢個都係有嘅。咁望翻出去嘅景觀嘅話咧，其實我覺得冇頭先嗰間客房咁靚咁開闊啊。但呢邊咧望翻出去咧都係睇翻商業街啦，同埋睇翻我哋坦洲啊嗰邊，因為呢邊咧就會有個佢哋嘅酒店擋一擋嘅。呢度咧就佢嘅。步行街喺度入緊料，喺度搬緊啲材料有施工。咁如果咧裝好晒，呢度招租咧，可能就會熱鬧起嚟噶啦。而且呢邊咧，其實佢基本上咧，主要咧都係以我哋嘅企業啊公司為主嘅。咁日後咧呢邊嘅企業咧，即係進駐入嚟嘅話咧，其實呢邊咧主要偏向咧都係啲年輕人會比較多啊。即係其實咁你諗下啦，設計機器人、製造機器人、做激光雷達。做機器人算法呢啲基本上係冇理由咧就揾啲好大年紀嘅嚟做啦，一定係年輕人為主。好大年紀嘅應該就係做管理㗎啦，基本上咧就係下邊做嘅嘢，唔係做牛馬嗰啲咧都係啲後生人會居多㗎啦。呢度應該係出名啊，董明珠親自揸 fit 㗎啦呢個位。咁所以其實呢一邊嘅話咧，佢日後咧佢嘅居住啊，同埋佢嘅環境同埋佢人群咧，都係會偏後生年輕嘅。咁所以咧，呢邊嘅商業嚟講嘅話咧，佢嘅業態咧應該都會偏年輕化嘅，我個人覺得啊。確實。但係咧具體係點樣嘅話咧，都要等到佢明年
招商完之後咧，開咗業之後咧，大家再嚟睇下佢係咩情況啦。咁而家先講翻呢套房先啦。咁呢套房咧129方4房，咁佢喺屬於我哋主城區入邊嘅咧，佢而家單價亦都係17000左右。咁劈完價，即係後續咧佢有調價嘅一個消息啦。咁調完價嘅話咧，咁大概就可能話喺16000左右咧就可以攞低㗎啦。咁佢而家按照17000嚟計算嘅話咧，咁總價咧就219萬。咁我哋首期咧就係33萬嘅，咁我哋月供咧就大概係7800蚊左右啦。咁大家其實如果你話有關注我哋主城區，咁咧又唔想用太貴嘅價錢嚟買珠海嘅主城區嘅話咧，咁其實呢度真係可以諗，因為佢嘅交標咧亦都非常之唔錯，基本上都係大牌。咁同埋咧就係亦都係我哋國企嘅發展商，佢後續嘅物業嘅話咧都係格力嘅物業。咁其實咧呢方面咧大家都唔需要擔心㗎啦。因為咧睇翻佢而家個工區用嘅嘢咧，其實都係比較智能嘅。因為其實我而家好少喺其他嘅樓盤咧可以見到，就係喺工區入邊咧用一個自動關窗嘅嘢。雖然其實嗰嘢可能唔係貴，但係咧我覺得即係個物業諗到呢樣嘢咧，我覺得都係非常之貼心嘅一個物業嚟嘅。而且咧，我覺得咧就佢最大嘅依靠咧係格力集團，佢總部喺度，咁啊自己做商業街啦，做嗰個小型商場啦。包括咧就呢個公園啦、學校啦，係啊，菜市場啦，咁啊佢自己全部搞掂，而且呢個離山姆咧又唔遠，喺呢個情況下，離山姆話咧嗱，都係大概5分鐘左右咁樣嘅車程。係其實基本上咧踩單車亦都可以去到嘅。咁所以呢邊咧，其實你話生活嚟講嘅話咧，其實會比較方便，而且最緊要即係咧後續其實呢個片區嘅話咧係。呢邊嘅企業過嚟開公司，跟住咧係帶人過嚟嘅，係唔需要話要等其他咩人啊，或者買樓呢邊先有人過嚟，唔需要，因為後續佢有自帶人同佢過嚟呢邊嘅。而且咧佢距離我哋嘅香山湖嗰邊咧，亦都係非常之近嘅。咁日常我哋去嗰邊啊，即係行公園啊，去玩啊，亦都係非常之舒服嘅。咁佢差價亦都非常之大。咁嗰邊嘅香山湖板塊嘅價錢咧，基本上就係33000左右均價啦。咁而家呢度咧劈完價落嚟嘅話咧，大概17000、16000咁樣，其實已經係接近咗相差一半嘅啦。所以咁其實呢度係非常之值得推薦俾大家嘅。OK， 咁今期節目咧咁就差唔多到呢度啦。咁我哋下一期節目再見啦。如果大家想睇樓，想睇我哋珠海嘅坦洲嘅或者中山嘅咧，都可以揾翻我同 Alice 咧帶大家去睇樓嘅。OK，咁再見啦，拜拜。